馬星 Pokemon 卡可唔可以出千啊？哦，冇問題啊，老友帶咗個 Pokemon 卡過嚟喎。咁咧，我哋而家輕輕啜一啜就可以抽到一張 SAR 嘅噴火龍卡啦。邊閃邊閃，求閃出，頂又冇好嘢。唔係啊嘛，老友，喂，睇下老友抽到啲咩卡先。哇，今日咧我哋抽到，全部都唔係好威水喎。好，冇問題。今日咧老友呢度咧有5張卡片，只要咧我哋輕輕啜一啜，喂 1 2 3，我哋就可以變到1張 E 貝、2張 E 貝、3張 E 貝、4張 E 貝、5張嘅 E 貝啦。我要同你隻得冇問題，咁啊老友帶咗個 Pokemon 卡過嚟，問老師平時玩開幾多家人嘅 Pokemon 卡啊2家人撕片， 2家人撕片冇問題啊，咁我哋而家咧上一次牌，問老師，我哋平時中意攞咩牌啊？噴火龍。噴火龍，咁啊而家咧3張噴火龍就喺老友嘅手上邊啦，希望大家就遠離到嘛。噴火佬玩嘢。哇！自從嚟咗 PKC PDCG 玩牌之後，成個人年頭行運行到年尾，真係掂晒。